第一次喺深圳住酒店，拍下 room tour 先。咁呢個咧係有2張床嘅，呢張係1.8米嘅床。咁咧頭先路過呢度咧係有張1.5米嘅床，阿仔今晚就自己瞓1.5米嘅床啦。呢度咧有個露台，可以睇海景嘅。海景唔錯喎。望到就係香港島嚟，香港嘅山嚟嘅。係咩？望到香港啊！咁呢度咧，開門咧，入嚟咧仲有間房㗎，係可以食飯嘅。飯廳又可以掛衫，又通返嚟頭先1.5米床嗰間房度啦。呢度有電視睇，呢度有海景睇。